Hello，大家好啊！家輝講錶啊，今日有咩題目呢？咁啊，諗唔到講乜啊！但係今日又去利昌打牙鉸，見到個女錶迷就哎呀，你做咩唔出片啊？我哎呀冇乜題目啊！我話諗唔到咩啊！今日300婦女節啊嘛，你咪講下啲女士嘅錶咯咁樣。咁係喎，咁又講下，咁啊講下女士嘅錶，咁當然就係講下我太太有啲咩錶啦，係咪？嗱，咁呢度啦，哇！原來數下數下咧，唔覺啊，咁啊我都整咗成打俾佢玩下。咁啊最近歷史咧，應該就係呢兩隻啦，係咪？咁啊之前嘅大家都記得啦，呢一隻咧就係隻 Popico 啦。咁啊鋼殼背母面，咁啊有個石圈喺入邊。咁啊呢隻石英嘅電子錶，佢都好中意戴嘅，佢戴咗好耐，佢都戴，枕住戴咗成個禮拜。佢話呢隻因為唔使校時間啊嘛，好方便啊嘛。咁咧嗱，另外都係呢隻之前嘅，咁啊 Tiffany Blue，咁啊大家都知道啦，佢都 hit 咗牌嘅，係嘛？咁佢降到呢個價位，梗係要買翻隻俾佢啦。咁啊如果講好耐咧，其實就最耐咧，反而就呢兩隻啦。所以你睇下嗰陣時個年代就係中意買呢啲錶，細細隻咁樣啲女士咁真係丁咁大隻。咁到後來啦，早10年前啦，同佢行過嗰個呢個 ICE 個鋪貼嗰度，嗰間鋪貼嘅都好犀利㗎。咁見隻白色呢隻幾得意，咁佢又買咗，咁戴到而家。咁所以咧呢隻錶都好靚嘅，做得其實呢個白色嘅膠殼，咁但係條帶就戴到好舊咧，咁配翻條白色帶落去，成隻錶咧就生猛翻晒啦，仲有啲橙針。咁呢啲農家橡樹又係 hit 過㗎啦，但係經過呢個長時嘅紫外光洗禮咧，呢條膠帶透明嘅都變到黃黃地啦。咁又俾佢休息下先啦，係咪？咁另外啦，講完啦，我哋呢啲老友記馬老闆嘅 Timeface 佢都好中意喎，呢隻綠色射光綠。同埋呢一隻，本呢隻當初咧我諗住買俾自己嘅陶瓷，但係佢見到佢話好靚好襯佢喎，佢又中意，咁又改埋個錶帶，俾佢玩下啦。呢一隻咧佢就今日戴住啦，又係背母面。呢隻12點有 open heart，呢隻普魯華。呢一隻咧真係咧啲做工好靚，成個你見到個錶帶呢度，佢啲格數咧佢好柔軟嘅做到，真係嗰陣時哇喺利昌見到佢3000頭買到，真係好鬼抵嘢嘅。見到啦，就係咁樣啦，係咪？而香港嘅牌子咧，都有隻OED 嘅呢隻應該冇記錯大家都知道。呢個係我哋嘅香港嘅牌子，呢個代表呢個咧就成個太空船咁咯因為佢嗰時係中意啲綠色錶嘛，咁嗰啲幾得意，咁又送俾佢咯。另外啦，呢隻啦都係啦，之前蘇地亞特價嗰陣時買嘅呢隻，啱啱我介紹嗰個老友買一隻呢個，佢話呢隻錶佢都覺得好靚，所以佢又買咗。咁咧成個錶嘅系列裏面咧，反而咧就得呢一隻 Swatch 佢又好特別喎。人哋買 Swatch 錶咧就買石英啊嘛，但係佢買 Swatch 錶咧你估佢唔到喎，唔知係俾我感染咗，佢又買機械嘅喎所以要問你仲要咧呢個一體式㗎錶殼，所以你話佢幾有品味特別個人嘅。搖下佢機械錶
餓下之後個生命力又翻嚟啦。咁所以我哋男士睇錶同女士睇錶咧，梗有少少唔同嘅，但係最終都係玩錶真係嘅，冇分高低。咁啊，最緊要你自己鍾意玩得開心就得啦。咁所以啦，300婦女節呢刻我錄片嘅都未過嘅，咁啊都祝所有嘅女士們啊開開心心啊，心想事成啊！聽日如果可以嘅，就祝另外身邊一隻送翻隻錶俾你哋啦。好，講到呢度，拜拜。哎呀，爭啲講漏咗，仲有呢隻近排嘅呢隻嘅 Fossil Good 買呢隻奶茶色，咁我覺得係幾特別。咁啊，講埋呢隻先。呢隻都係今年入手嘅，特別啲，咁我覺得幾好玩。好，真係講拜拜啦，拜拜。